又係一個返工嘅日子啊！離開咗九龍站嘅車廂，經過扶手電梯，出閘再上扶手電梯，唔使2分鐘就嚟到圓方。由於做緊我嘅工作，所以我上到嚟2樓去個廁所，見到嘅廁所都係歷史嘅遺跡。喺淡市之下，如果有乜嘢損壞，應該都唔會再修補。時間嚟到上晝嘅11點，大多數嘅鋪頭都已經開咗門，行商場嘅人唔多。時間嚟到下晝嘅1點，商場仍然係冷冷清清。我哋行去另外一邊睇下，唔見得係多人。去到路口好似突然間好多人喎，不過數落都唔夠10個。轉個彎，咦？點解有間鋪頭好似人山人海咁嘅？原來係某集團屬下嘅食肆。睇真下，原來佢唔係好生意喎，係有啲人攞埋個碌卜叫杯嘢飲，就坐幾個鐘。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門前直樹嘅頻道。啱聽啱睇嘅朋友記得分享、留言、點讚、訂閱，仲有記得撳埋個鐘仔。好快又嚟到圓方嘅另一個景點，最多人坐喺門口嘅廁所啦。坐喺呢個位嘅多數係喺附近做嘢嘅員工，同埋等緊朋友喺廁所出嚟嘅觀光客。不過唔知係咪購物觀光客呢？時間嚟到差唔多3點，又係時候帶我哋嘅朋友去揾頹飯食嘅時候啦。咁我哋一邊行一邊睇下商場周圍嘅情況，又見到有宜居嘅鋪頭俾人接收，真係執一間開10間，食肆都人流唔多。我哋由1樓搭扶手電梯落 ground floor。ground floor 成個大堂主要係分開兩邊，一邊係機場快線嘅市區預辦登機大堂，另外一邊係東涌線大堂，即係我喺 ground floor 地圖裏面 mark 咗紅色框嗰兩個大區域。落咗扶手電梯之後，我哋會見到好多人行入一條巷仔，因為喺成個 hall 裏邊就得一條巷仔貫通兩個大堂，就係我喺圖中 mark 咗黃色嘅部分。講返正題，我哋買個頹飯，買完個飯行出門口，我哋轉左手邊行去走廊嘅另外一邊，會經過我哋落嚟嘅扶手電梯，同埋落去機場快線嘅升降機，仲會經過右手邊一排長凳，同埋左手邊幾間鋪頭。啲鋪頭都唔多樂觀，然後尾二嗰間就係我哋食嘢嘅地方，隔籬仲有間大快活。呢種無名嘅飲食空間係始於疫情嘅時候，曾經試過食肆只容許50% 嘅入座率，於是乎有啲食肆就諗咗一條橋出嚟，到表面上嗰個空間係商場提供俾客戶嘅休息設施，於是乎就可以有100% 嘅入座率。我今日食嘅頹飯，食完客飯行返原路去個靚廁，然後就去休息。其實ground floor走廊嘅兩邊盡頭都有廁所，不過係極之唔理想，所以我喺呢度就唔推介啦。1樓係有啲長凳俾人休息嘅，大家可以跟住畫面個公仔就知道點樣揾到啲長凳啦。時間嚟到下晝5點幾，我哋去另外一邊行下。總括嚟講，全日成個商場嘅客人都唔多。唔好意思啊，各位朋友，今日有少少喉嚨痛同埋鼻塞，講嘢唔係咁清晰。今朝等到依家，就算遠真唔怕怕。
家下乜嘢都假，嗱我就當佢嘅吹喇叭。打工仔最開心嘅時間就係放工。好啦，今日講住咁多先，有咩睇法歡迎留言分享，拜拜。